今日好開心咧，可以同晶哥傾偈啦，因為你都有新作上就係提防老千啊。咁我知道即係大家都會知道晶哥咧就係一向咧即係拍呢個賭片都有一手嘅。咁但係我知道今次係一部另類賭片嚟喎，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咧？呢部係一部老千片啦，我會形容佢係，因為賭片咧就係好多講好多賭錢嘅啦。咁呢部咧就講騙術嘅多啲咯，同埋嗰個佈局就係好非常之嚴謹咯嚇。咁啊，其實咧今次咧就係個男主角係張家輝同埋你啊晶哥啦。咁我都想問下，即係其實咧好多時候即係大家都會喺傳媒度聽到咧，就係阿家輝就話想有一段時間唔拍喜劇喎。今次你係點樣打動到佢拍？其實佢都一段時間冇拍㗎啦。咁所以就呢部其實唔算純喜劇咯。咁就佢好中意個角色比較複雜，因為個角色變化好大。因為其實成個戲咧，其實主要角色5個人，就係我張家輝、陳偉、陳婉琪同埋張兆輝啦。咁其實每一個人咧都好似平面咁睇上去係一個譬如一個惡人、一個好人、一個臨時嘅人或者一個搞笑嘅人。其實佢唔係一個咁樣嘅人喎，咁樣咁會比較即係複雜啲，同埋有得做咯，佢會覺得。咁就有別於以前我賭俠啊、多特之拉之維加斯啊嗰幾部戲嗰個角色啦。咁我都記得咧，即係其實今次喺部電影裏邊咧，除咗家輝之外咧，晶哥咧你都係呢個男主角。通常咧以往睇好多你嘅電影咧，都可能有時你會係即係客串一下，或者係即係配角咁樣形式出場。其實今次點解咧？其實喺80年代同90年代初期，我好多部都係男主角。係咯，點解隔咗咁耐，今次會即係老千片咯，即係我諗我個老千形象就幾生人心啦。咁所以我諗。我就呢個戲，我覺得咦都啱做，咁我就做啦。即係其實我同家輝都合作過好多部一齊做嘅，譬如賭聖2之無名小子咧，我都同佢一齊做啦。咁就呢個配搭好似都幾耐冇見過，咁就出翻嚟可能都會有啲新鮮感啦，諗住嚇。我知道今次你飾演個角色叫14哥，其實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嚟嘅？係一個非常之多橋嘅大老千啦。咁就去到任何困境都能夠用佢嘅即係機智嚟脫困啦。同埋就好多嘢都深謀遠慮，有個大嘅佈局啦。咁但係都會有疏忽嘅日子啦，都會即係俾人跣到啦。我都想知咧，就係因為頭先咧，即係阿家輝啊或者你啊都會有講到咧，就係呢部其實都唔係純粹一部喜劇嚟嘅。咁其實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呢部其實係一部點樣嘅電影嚟嘅？其實你一入去睇頭嗰一半咧，你會覺得係同我以往嗰啲戲一樣啦。咁就係阿張家輝就因為含冤受屈就坐監啦。咁就監度遇到我啦，咁佢俾人恰到死啦。咁就好彩有我幫佢啦，咁佢就可以喺監度唔使俾人恰，同跟我學咗好多賭術嘅嘢啦。因為佢出翻嚟咧，我就要溜佢做一個拍檔啦。咁就去向我個仇人張兆輝，個綽號叫龍王嘅一個黑人物去報復，就要佢好多錢咁樣。咁就咁睇嚟就好似我以往嗰啲片嘅報復，但其實越落去越唔係嗰回事，越落去越唔係嗰回事咁咯。咁即係可以。